NLP 動力管理學啦。咁呢個咧就會係我哋喺下年，我哋早1年做定嘅推廣嘅。而家係3月，我哋下年3月咧就會開呢個課程噶啦。我相信咧好多人都聽過 NLP 身心語言程式學。其實喺今次我哋嘅溝通心理學裏邊咧，運用咗好多 NLP 嘅技巧嘅。咁啊，因為 NLP 好闊嘅，我唔想就咁學一堆嘢對大家唔實用，所以我擺喺唔同嘅課程、唔同特定嘅範疇裏邊咧，先專講 NLP 裏邊有一啲嘅嘢。今次會專講咧就係關於喺動力管理方面就係用呢樣嘢啦。NLP 咧呢樣嘢由3個部門組成噶嘛，就係第一個就係神經，第二個就係個語言，第三個就係個程式啦。透過我哋個語言去講，竟然可以影響到我哋成個神經系統嘅。咁唔好講咁多理論，我哋不如試下做一個實驗。而家同你即刻做檸檬實驗。假設我而家個手裏邊望住拎住一個黃色嘅檸檬，見到個點一點頭，拎住個檸檬係咪？好啦，我而家接住長毛掟翻俾我。OK， 接咗啦，見唔見到？而家每人都有一個檸檬喺呢個手裏邊拎住。而家攞把刀切開佢，拎住半邊係咪？擠落個口，擘大個口，擠啲檸檬出嚟，擠滴落個口度，算唔算？好啦，啱啱個過程裏邊有冇人即刻因為檸檬即刻有分泌咗口水出嚟嘅？有嘅舉手。啱啱我做呢個實驗係咪同你玩咗一個腦內嘅神經實驗啊？你有冇真正有個檸檬喺度？而你嘅口水分泌係咪真嘅？我係咪透過語言同你玩咗一個好有趣嘅一個心理學嘅實驗？呢個就叫 NLP 啦。透過個語言能夠影響到你個腦內即時發生一啲嘢。心理學家咧研究咧發覺語言能夠觸發我哋嘅神經系統。呢啱啱呢個咧，如果我唔係用廣東話講嘅，咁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你頭先完全唔知我做緊啲乜嘢啦，係咪？你就唔會俾我個語言觸發，就唔會產生一個程序。個程序後期會變成分泌口水，其實係好複雜嘅。呢個程序就好似電腦程式咁樣咧，係會自動運作嘅。有幾多人中意睇鬼片嘅？整舉手。有幾多人驚睇嘅？整舉手。係有呢啲啦。有幾多人中意睇韓片嘅，即係啲愛情或者慘嗰啲嘅？整舉手。好狗血嗰啲咧，係咪？好啦，點解我哋會咁中意睇呢啲片咧？明明都係電影，我哋知係假嘅，而係我哋嘅大腦好似親身經歷咗一樣嘅。呢個就係因為咧，我哋個腦雖然睇到啲嘢係假，而係釋放咗真實嘅荷爾蒙反應，就好似我哋啱啱真係有口水分泌咗出嚟一樣啦，係咪？令到我哋有驚嚇啦，或者有愛戀啦嗰種感覺。某程度上，呢個就叫荷爾蒙上癮啦。所以我哋不斷追劇，有幾多人好中意睇劇嘅？請舉手。係啦，佢一定係有一種愉快嘅感覺俾你，所以你不斷好想再追求、再追求。我睇翻嗰樣嘢，就會令我個腦裏邊再分泌呢一隻嘅荷爾蒙出嚟啦。咁樣，既然能夠控制到大腦嘅分泌，即係話可以控制到身心嘅狀態，聽唔聽得明？成個人可以控制到嘅喎。成功係一種狀態，贏係一種狀態嚟嘅，驚係一種狀態，冇自信又係一種狀態。問題嘅係你控制狀態，定係個狀態去控制你呢？NLP 動力管理學呢個課程裏邊呢，係我哋成個大腦嘅說明書。我會講好多，你覺得哇好 amazing， 原來可以咁樣控制到自己嘅大腦嘅反應啊！你完全控制自己所有嘅狀態，你嘅荷爾蒙可以透過我哋自己指定嘅動作能夠影響到嘅。所以課程裏邊呢，你學到好多意外嘅技能出嚟嘅。例如我哋可以即時改變狀態，我哋可以將而家產生嘅唔開心立時消失咗嘅。我唔理你啱啱經歷咗有幾傷痛嘅唔開心嘅感受，我可以有一粒心理上嘅 Panadol， 你一食完就即刻冇事㗎啦。教你幾個簡單嘅情況，你能夠3分鐘之內能夠令外出一個人呢，即時冇咗唔開心嘅感覺，知唔知？包括佢有劇痛都得，將佢而家劇痛嘅感覺都可以一次過處理咗佢，係用一個呢語言嘅技巧就能夠改變到啦。甚至乎可以改壞習慣。上一屆完咗呢，好多人哋叫我幫佢戒煙啊。因為我哋有一個能力係幫你解決一啲成癮嘅問題呢，都係我哋腦內嘅一種上癮嘅程序嚟嘅啫，都可以改變到嘅。甚至乎我而家出嚟演講之前，我好驚，我可以將個驚出台之前變走咗佢嘅，甚至變一個呢好有自信嘅狀態俾自己，俾自己最佳能量咁去發揮。記唔記得喺2004年呢，中國第一次攞呢個奧運金牌就係劉翔跳81米跨欄，有印象啊？請點一點頭。好多啦，係嘛？你記唔記得08年發生咩事？就衰咗啦。04年嘅時候，佢係首次以黃種人嘅姿態去挑戰嘅，所以佢冇心理嘅負擔㗎，係咪？不嬲都輸開㗎啦，係咪？到08年嘅時候就唔同啦，佢係要衛冕，佢嘅心理出咗問題，唔係佢跑唔得喎，因為佢喺奧運前嗰個賽事裏邊，佢仍然可以破到紀錄㗎喎。而問題佢去到唔得啦，衰咗係乜嘢呢？係個心就衰咗，佢不斷有接二連三
嘅受傷出現咗啦。所以衰嘅係能力，我哋個心態。我哋而家要 tune 嘅喺 NLP 裏邊學調整自己嗰個狀態，隨時可以搞好自己嘅心態。好多人就問我點解好似好有朝氣、好有力量教書？因為我成日都會運用 NLP 嘅技巧咧，等我自己喺生意上都可以做到無往而不利，成日好有自信咁樣。呢個課程每6年先教一次嘅，把握機會，有興趣嘅，我哋喺下年3月報名就要上堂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最平係今日去報名嘅，所以有興趣嘅話就請而家報名啦。